喺頭文字 D 入邊咧，基本上係一個以我理解係一個職業嘅賽車手咯。咁但係佢係遇到一班其實算係街童咁嘅車手，因為佢哋揸嘅車都係行山路啊。但係我哋啲係玩職業賽車嗰啲咁嘅性格啊，咁嘅背景咯。咁所以係開頭幾超唔起呢班人嘅。咁但係當中有一個叫高橋良介就係Edison 演嘅角色咧，就係曾經贏過我嘅。咁所以就呢條刺咧喺入邊咧，點都要去解決嘅。準備我就覺得係我諗咗好多嘢，咁啱同阿導演佢之前要安排嘅都差唔多。例如我想要對型少少嘅，即係一 team 人，即係唔同嘅 style， 即係個唔同。咁我冇諗到我嘅造型咁搖滾，咁窄褲啊、窄皮褸啊嗰啲咁嘅嘢。咁但係呢個頭上面嘅嘢咧，始終個力一定要離唔開，因為經一日之中呢個係招牌嚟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嘅頭，大家都知道已經爆晒炸㗎啦。咁所以好在啦，好在有包頭咁就遮到啲嘢咯。咁我覺得今次係幾開心㗎，因為好多 friend 一齊去拍呢套戲，咁我覺得係成個過程都幾開心嘅。賽車嘅準備，反而我覺得係唔多，因為賽車嘅準備咧，因為嗰啲你話漂移啊，甚至乎嗰啲咁嘅揸車嗰啲，你揸車你要換波或者換擋嗰啲好簡單好死嘅，呢啲我都 OK handle 到嘅。咁你至於漂移嗰啲，我真係漂唔到啊！我聽聞佢哋咧，佢哋淨係專業咩世界冠軍嘅漂移冠軍啊，都炒2架我 E3。咁你話如果我揸嘅時候，你話嚇，我都估唔到會炒幾多架。我而家揸緊呢架已經第3架嚟嘅，所以係咯，即係反而我冇乜準唔準備，因為香港嘅揸車個位都係有變嘅。即係反而我擔心係周杰倫啊，因為佢左軚啊嘛頭彎。咁Edison 佢又唔係好識棍波，咁同埋 Edison 揸車應該佢喺外國翻嚟應該都係左面多啲。咁所以揸車嘅即係呢啲咁嘅好簡單，就呢啲咁嘅換即係換波嗰啲，我諗係 handle 到嘅，冇乜困難，係咯。反而我覺得係聽導演講啊，要捉實啲自己個經一嘅角色係點樣，呢個係最主要多啲，係。Thank you 導演。咁我諗，如果係似都係最主要都係個頭巾似咯，因為經一係咁樣噶嘛。咁但係如果係冇咗呢個頭巾嘅話咧，如果就係呢件衫係估唔到嘅。因為尤其是睇到大家漫畫或者係 DVD 入邊嘅經一啦，呢個除咗頭巾之外咧，佢啲衫褲咧係牛仔褸，好短嘅，仲要高腰褲抽到上心口嗰啲嘅。咁如果真係喺套戲入邊發生着呢咁嘅衫嘅時候咧，哇！咁啊真係慘喎，真係我都唔知有冇人去睇嘅。因為所以而家我覺得係而家成件事嘅造型，除咗車係嗰個年代之外咧，咁其他所有嘅陳設又好，嘅造型又好，每一隊 team 嘅對白又咩都好啊，都係俾翻而家嘅文化多啲嘅。咁你話除咗車之外咧，就已經係比較屬於 old school 嘅，其他都 OK 嘅。我相信劉偉強搭麥兆輝，再加多個編劇 Felix 喺度咧，應該就唔需要太擔心套戲會出嚟變咩樣，一定有佢保證喺度嘅。因為牛奶佢對於鏡頭嘅敏鋭度係好點講啊，好敏感啊。咁至於你話麥兆輝佢真正做導演，我都係第一次同佢合作。咁我以前同佢合作都係做副導演。咁但係我今次我都覺得佢成熟咗成件事，因為尤其是佢係主管戲嗰個範圍係重要過劉強都有戲嗰個主導喺度，但係劉強畫面嘅
嘅能力係麥兆輝一定要相信佢，一定要相信佢。咁至於戲嘅劉強亦都要相信麥兆輝咯。咁同埋加埋 Felix 兩個，我覺得應該係件事出嚟係啱數嘅應該。其實漂移嘅意思即係架車係唔係用緊個轆行緊啦，係其實可以講即係以我所知啊，我其實都唔係好知。以我所知，即係等同即係蛙哩咧，啲蛙哩咪一轉彎時喺個沙地入邊跣住佢嘅，即係其實漂移就係跣住入咁嘅意思咯。咁係咯，叫重心漂移，將個重心去漂移，就唔係用個轆去行條路，係咁去咯。咁我覺得係幾即係如果你我試過喺架車入邊咧，我坐喺乘後位啫，我 friend 揸喺香港，咁你感覺到咁去，真係幾 high 嘅話，即係嗰個漂移嗰下，即係臨接近尾漂移完，跟住俾油轟嗰下去咧，係好，我唔識形容，但係即係飄一飄你先知嘅，我唔識形容。即係我未拍之前咧，我都開頭覺得，秋名山、大帽山就得啦，使乜秋名山咁遠啊？都喺條山都係咁彎路嘅。但其實冇秋名山一個咁嘅地方。但係當你喺山上面嘅時候咧，你先感覺到，喂，真係唔同㗎。即係無論佢樹又好，同埋佢嗰條嗰啲發夾再發夾嗰啲彎咧，幾條發夾㗎。即係我睇佢睇衛星導航嗰時候，一路揸住，哇嚇4-5條發夾嘅咩？根本就冇可能係漂係好危險嘅事。咁我會介紹俾朋友睇，真係如果我哋呢套戲拍到咧，係屬於華人嘅拍攝手法同埋華人嘅演員去拍一個日本漫畫嘅故仔，如果都成功嘅話咧，你唔好睇先我哋香港人嘅啫，話我哋講係。